繼續有咧 Karina 林間同 Angela 傾下偈嘅。咁啊上一集講到咧有3套戲咧就分別咧都喺呢個復活節度上映嘅。同3個唔同味道、唔同輩份嘅男人合作喎，分別咧就張學友啦、張國榮啦同埋謝霆鋒啦。我哋慢慢分析下人哋合作好唔好？咁首先咧喺男人40裏邊咧就同張學友合作啦。佢係一個比較成熟嘅男士嚟嘅，但係你要同佢演繹呢個師生戀喎，你仲要做一個主動嘅女仔喎，係點樣演繹呢個角色嘅咧？點啊？其實因為我16歲就識學友嘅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同一間唱片公司，咁曾經都拍過佢 DMTV，咁所以都合作嚟唔係話好陌生咯。咁但係做情侶喎而家。係啊，我嗰陣時知道要同佢做，其實我係覺得一定要做呢個角色嘅，因為我覺得一嚟呢個女仔同我好似，二嚟我覺得同我學友合作，咁一直以嚟佢都係我偶像嚟㗎，咁所以自己都好大壓力，咁我都知佢好努力拉近啲我哋啲距離，因為始終我哋好多對手戲，咁佢就會不停同我講佢自己啲經驗咯，咁啲關於生活啲嘢啊，所以合作起嚟就好放心咯，好 relax 同佢一齊做嘢。咁以前嘅學友咧同而家學友啦，分別大唔大咧？識咗咁多年啊！都係一樣咁有智慧，一樣咁傻。我覺得佢，因為我覺得佢啲智慧係即係有啲人係好誇張，想 show 俾人聽我係好 smart，但係佢嗰啲 smart 係隱藏性嘅，即係佢俾人感覺係唔知喎，即係我即係傻傻地嘅，但係所以你唔會覺得有 intimidation， 唔會覺得有威脅性咯。咁係佢人真係好好咯，又好 take care 啲後輩。係啊。好，第二套係啦，娛樂空間就同阿哥哥合作，雙人合作啦，更加高輩份啦。咁咧就可能甚至係我哋咧細個時候咧嘅萬千寵愛嘅偶像嚟嘅。咁你同佢對手戲嘅時候，你會驚佢或者之前就唔識佢嘅呢個，唔會好似學友咁熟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但係開鏡前有開過一次會，見過面一次。咁嗰次我記得我係好緊張，因為我唔知我嗰日會撞到佢。咁啱好我喺公司啦，咁佢喺製作部，咁佢話：喂，不如你同阿哥哥打招呼。我都冇化妝，又冇，哎呀死啦！我驚好似殘殘地，佢會費事唔要同我一齊做嘢啦。咁後尾見咗面，咁佢突然間叫我做一場喎，哇！即刻做一場俾你睇啊！咁咧，我記得我第一次咁，其實我太緊張啊，咁做得唔好。後尾哥哥就佢示範一次俾我，咁佢話你再嚟一次啦。咁嗰陣時係哥哥爾冬升啊、羅志良啊、老闆咁睇你做，係啊，全部所以我好驚，因為諗住哇完全未有心理準備咁。之前係唔知嘅。我唔知，根本唔知會撞到哥哥，根本唔知突然間會叫我做一場咁，所以咁後尾哥哥話不如你再做一次，咁我做嘅時候，咁我就諗住橫掂都要死㗎啦，咁做啦，咁就做得好激動咯，又喊又成。你哋玩我做咩？我知我見到嘅唔係幻覺啊，我只不過一個唔好彩成日見到鬼嘅人。你話俾我聽話，你肯借間屋俾我住幾日㗎嘛？唔記得啊？我話借間屋俾你啫喎，唔話借埋個身俾你喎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我對你係真嘅，你對我係咪？咁開心啲啦！戀愛行星方面咧，終於咧就揾到一個男主角咧，係同你咧係
same generation 嘅近啲嘅，即係謝霆鋒啦。咁佢唔會好似大哥哥咁樣 take care 你，定係話都係一個大哥哥，你知佢㗎啦。雖然得廿幾歲仔啦，但係都30幾歲就識得上咁樣係啦。咁其實我後尾我開頭都驚驚地佢嘅，因為我時喺報紙睇，感覺係好似好串，多同人哋傾偈咁。咁開頭我哋都冇乜點傾偈咁，即係拍戲成大半段啦，冇點傾偈，因為我覺得我哋大家嚟做嘢，我又唔使討好你，你又唔使討好我，即係各做各啦咁。咁反而 and then at the end 反而我哋變得好傾得喎，但係已經就嚟拍完啦，所以有少少可惜。咁唔捨得咁樣嘅。我記得我 last day 我收工嘅時候，我都抱抱咁導演，咁我都咁樣同阿霆鋒，即係我都會，因為我或者我本身喺外國長大，所以我哋都係即係有咩想表達，我哋直接咁。咁但係同阿霆鋒合作起嚟，即係。因為我哋拍嘅過程唔係點講好多戲啲嘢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有個神秘感啊。所以時時我哋做戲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會彈一句，因為佢唔睇劇本又唔睇朗嘅，咁時佢講啲嘢你唔知，永遠都唔知會即係，所以次次都反應即係你自己就要執生咯。咁你自己都會有啲反應。咁我覺得喺at the time 嗰個mood 係啱嘅，因為你會覺得幾得意嘅，即係會擦出啲火花嚟咯。所以我覺得同你一齊做嘢幾開心，即係新鮮啲咯，因為做嘢方式唔同咯。咁之後有邊個地方係 click 到你兩個咧，就變成多嘢講或者話題多咗嘅咧？我諗去完法國之後啩，我諗其實都開始有啲嘢傾。我諗佢都知我哋個個都係嚟做嘢，咁佢係又比較屬於慢熱嘅人咯。咁係咯，所以就開始傾得投契啲啦。就傾多啲嘢咯。但係我發覺咧，其實佢人幾細路仔嘅，即係我反而中意佢呢一面多啲。即係我好中意佢同你講嘢咧，即係佢會眯眯眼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好似我都同你講，哇呢樣好冧㗎，你多啲咁，有吸引力。即係我話你一定要咁樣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多啲笑，多啲眯眯眼，我覺得掂嘅，因為你次次都好 cool，咁人哋都知你型咁。即係我覺得呢套戲會睇得到謝霆鋒係比較生活化到佢，即係你可以見到佢瞓醒嘅樣眯眯眼嘅樣。咁即係 in love 嗰啲樣咯，我覺得係好真嘅嘢嚟㗎。多謝 Karina 接受我嘅訪問嘅。多謝 Angela，Thank you。